Welcome to the Hong Kong On Screen podcast, brought to you by Hong Kong On Screen, a Los Angeles-based non-profit organization promoting films and culture of Hong Kong. 翻嚟我哋 Hong Kong On Screen Podcast， 咁今日咧我就有個好特別嘅嘉賓，因為佢唔喺美國嘅，佢而家係喺加拿大嘅 Toronto 啦，亦都係我哋北美票房市場最重要嘅一個城市。咁 Irene 係咪？咁啊 Irene 應該好多個 title 嘅，好多嘅 hat 嘅佢。我不如你先介紹下你自己先啦。你究竟而家想用個咩 title 嚟介紹你自己？我如果同你係而家傾偈咁講電影，我一定係用翻 Toronto Hong Kong Club 啦，因為我其實成立 Toronto Hong Kong Club 都係想喺多倫多推廣一啲文化藝術嘅嘢嚟嘅，咁所以係咯，咁我而家第一幕係應該 Toronto Hong Kong Club 嚟嘅。咁你 Toronto Hong Kong Club 係記唔記得邊一年成立？2020年。哇，真係好早噶咯喎，已經。係啊。因為嗰時諗住成立咗先係未知道會做啲咩嘅，咁但係嗰陣時啱啱疫情啦，咁啊中間冇嘢好搞啦，咁就諗住成立咗之後呢，就推廣下廣東話啊，香港嘅藝術啊文化啊咁各樣，咁未知做咩嘅，但係就成立咗之後呢，就咁啱就香港嗰邊有啲獨立電影就想喺呢邊揾人放，咁我咁啱因為我以前做電影啦，咁所以就咁啱有一啲咁嘅 network 就拎咗過嚟放咯。你記唔記得你哋第一部放嘅電影係乜電影？理大圍城。哦，反應如何？記唔記得嗰時？反應係極之好嘅。咁其實因為呢，可能個氣候啦，嗰陣時跟住環境問題啦，啱啱19年之後啦，然後2020年嘅時候係 pandemic 啊嘛，咁所有戲院都唔開，然後到我哋可以有機會攞戲過嚟放嘅時候呢，其實我租咗 Cineplex 嚟放，但係 Cineplex 其實只能夠俾我用，即係嗰個戲院裏邊可能有300幾人可以坐300幾個位嘅，但係佢只俾我用一半，即係全部要隔開一個人嚟坐，咁所以得翻一半咯。咁就但係好快就賣晒咯。咁賣完之後，咁我做咗一場啫，只係咁賣完之後，咁當然就好多人話好想睇啦。咁我跟住之後，嗰個疫情過咗之後，我就陸續都播咗幾場喺另外一間戲院度咁咯。咁睇嚟咧，即係我哋北美呢啲所謂嘅即係比較叫做 local 或者係叫咩啊草根嘅放映組織咧，你哋應該係第一家嚟㗎啦。而家歷史亦都最悠久，同埋即係仲繼續喺度做緊嘅。因為我相信大部分美國呢邊咧，即係負責做放映嘅組織咧，應該一般都係喺時代革命先開始，即係大概係咯，大概係2022年啦，即係成個 pandemic 完晒之後先至開始嘅。係咁而亦都好可惜地咧，嚟到今年2025年咧，應該都大部分收晒皮啦。即係當然個名啊組織仲喺度啦，但係即係搞放映嘅應該就真係少之又少咯。當然都仲有啲零星嘅咁，但係就即係我哋一陣可以再講咧。其實而家過咗時間，即係好似你話齋，你第一次放嘅理大圍城係即係反應係非常之熱烈啦。咁我哋第一次即係我有參與去放映，其實就時代革命，其實就真係群情洶湧。真係你冇諗過，我哋呢邊係放咗十幾場都平均，我覺得真係有70%滿。有一啲場次即係比較好啲嘅 weekend 嘅場次咧，直情係真係90%坐到去第一行。你點樣？我哋嗰時有啲老伯咧坐第一行睇到暈係嘔啊，當場嘔啊，係啊，因為可能本身可能因為嗰個鏡頭即係去追嗰啲示威者本身都震地啦，再加上坐第一行係真係嘔咯。咁所以群情洶湧，咁但係嚟到今日就當然即係會再有啲咁嘅氣氛。我覺得即係時代革命係一個好異數嚟。咁我哋反而係放到時代革命之後先再放理大圍城，再放係咯人哋一睇咗時代革命，因為當時你知因為攞咗金馬獎啦，咁成個氣氛大家都撲到出嚟睇時代革命。咁反而理大圍城嗰啲咧就已經即係比較次啲啦，就已經係反應冇咁大，但係都幾多下。我哋都應該好似放咗2場嘅理大圍城喺洛杉磯係，當然就冇辦法同時代革命比。好啊，咁啊，我哋今次做呢個 podcast 咧，主要就因為其實我哋嚟緊即係6月啦，幾個禮拜之後咧，我哋都係喺度即係好努力咁樣去 promote 緊，即係繼續係延續呢個
呢個叫理大圍城嘅嗰個組織叫影意志啦。咁啊，因為佢拍咗呢個理大圍城，拍咗呢個佔領立法會同埋呢個地厚天高三部片咧，其實完全係有放映證嘅。咁但係喺今日嘅香港或者之前都好啦，佢哋已經收晒皮啦，即係俾香港政府唔俾佢哋有任何資金。咁而家成個組織都解散咗啦喺香港。咁個負責人就以佢自己個人名義咧，就再成立咗個影意志喺台灣。咁佢亦都用佢之前即係剩餘嘅資產啦嚇，即係總之賺翻嚟嘅錢咧，而家搞咗個新嘅短片比賽。跟住我哋就即係將嗰12部咧，原本應該12部嘅，但係而家剩翻11部嘅入圍作品咧，嚟緊咧喺多倫多啦、喺溫哥華啦、英國嘅曼城、台灣嘅台北市同埋洛杉磯咧，都會放叫所謂叫即係5地聯展。咁啊，好啦，我就想問下你咧，即係點解你今次會參與咧？即係我當然我知道你因為同阿 Vincent 即係影意志嘅負責人咧，係關係非常之密切啦。咁即係除咗因為你同佢朋友關係之外咧，即係點解你覺得都係義不容辭？你一聽到話我哋可以放就放啦，咁即係你點解都係即刻就決定放？係因為其實咧，我可能我覺得有個使命感係應該要做一啲推廣一啲獨立電影嘅嘢嘅。咁所以其實除咗話今次我阿 Vincent 佢有一個咁嘅短片比賽，有啲入圍作品之外咧，其實我喺佢之前嘅一年咧，我都做咗一個獨立短片比賽嘅，即係我自己喺呢一度用多倫多香港會嘅名義。咁其實嗰陣時個反應係當然冇而家 Vincent 佢哋嗰度咁熱烈啦，但係你都會見到一啲人係真係拍咗啲嘢，佢好想揾地方去放，或者係想有人俾啲意見佢又好，欣賞下睇下都好。咁甚至係喺個戲院度，佢可能淨係叫啲朋友一齊或者係有份參與嘅人一齊喺個戲院度一齊睇，已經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platform 同埋鼓舞咯。咁所以其實我嗰陣時就搞咗一個短片比賽，咁就播咗2個 program， 咁每日每個 program 都有3至4個短片咁樣。咁其實當時俾我嘅感覺係佢哋係好即係可以令到佢哋覺得冇白費咯，佢哋拍咗嘅嘢出嚟。咁呢個令我覺得要繼續做落去嘅原因。尤其是譬如好似係啦，尤其是好似而家香港咁樣嘅氣氛，佢哋有啲嘢係拍咗之後，其實都冇乜機會放嘅話，我就覺得我哋喺海外有機會嘅話，要更加放咯。係啊，其實就等於咧，我琴日唔係其實今朝同啱啱澳洲嘅都係一個香港電影節，佢哋都係有搞過一個短片嘅收集啦，即係都係比賽。其實個原因都係一樣咧，即係大家其實都冇經費嘅，你所有收翻嚟咧，其實唔似得影意志咧，即係起碼佢哋有獎金。我哋搞親咧都係冇呢個獎金，即係起碼我同埋澳洲搞都係冇獎金。但係唯一嘅獎品就係話我哋會幫你放咯，因為其實放唔係零成本噶嘛，因為我哋都要租場嗰啲嘢，係啊，即係嗰個成本其實對於我哋一個草根嘅組織嚟講都唔係平，所以就我覺得我好即係你就係講嗰種使命感啊，即係話要支持呢啲獨立電影，我自己都係一樣啦。所以即係 Vincent 話到呢個入圍。問我參唔參與放映，我都係即刻就OK 咁，所以而且我當佢話咗俾我聽時間之後咧，就已經即刻去即係 book 時間咯，即係 book 場地咯，係啊咁嗱，你由2020年即係理大圍城2021年開始放啦，到而家放咗咁多年，有冇一啲特別即係印象深刻嘅放映？你係即係睇到啲觀眾嘅反應，即係特別令到你即係冇辦法忘記，好似正話我就冇辦法忘記嗰位阿伯嚟睇時代革命嘔嗰個啦，即係你有冇啲特別啲嘅？我諗我都係時代革命嘅，因為其實過咗去多倫多之後咧，係時代革命係令到差唔多我諗大部分嘅香港人同一時間去追看一部電影咯。咁佢可能大家抱住入場嘅心態都唔同，咁但係因為我做咗幾場喺一啲比較大啲嘅 theatre 度做咧，真係個 theatre 係500人入晒去，我係日頭一場，夜晚一場，咁都係爆嘅。嗰個情況下係我會覺得即係我又感動啦，之前我上台講嘢我都即係有少少忍唔住咁樣嘅，咁同埋你會覺得無論嗰陣時，因為我係2月放嘅，
咁嗰陣時多倫多仲落緊雪添，我嗰個場地係要排晒隊咧，咁我有陣時仲要check 嗰個打針紙啊咁各樣咁，所以嗰陣時係排晒隊要慢慢入場咁樣，大家喺出邊凍住咁入場都冇怨言嘅，即係呢個係嗰下令我覺得即係哇犀利，即係香港人為咗自由革命呢套戲其實真係好肯忍耐同埋即係俾我感覺到好香港嗰個氣氛喺度。係啊，即係我知道我哋 LA 放嘅時候咧，因為第一間戲院其實距離市中心好遠啦。咁即使住喺洛杉磯嘅人都要開成個鐘頭，甚至個幾鐘頭去㗎啦。咁有啲甚至乎唔係住喺洛杉磯嘅，即係住喺 Vegas 啊，住喺其他地方開4-5個鐘頭都係咁樣開落嚟睇咯。係啊，係啦，即係係好恐怖嘅，所以嗰個情況到而家都係。我記得嗰次直情有人同我講，佢唔知喺美國揸車上嚟睇。因為喺我哋下面，佢近啲上嚟我哋嗰度，可能未必喺你嗰邊會近啲，佢就揸車上嚟我度睇。哇！即係呢個又係咁，我哋都就係啊。總之係肯定有其他州，總之即係過到嚟係咯，即係幾個鐘頭咁樣揸過嚟。係咁嗱，即係除咗呢個短片展，其實你之前好似你成日話齋啦，半年前其實你都放咗好多即係 Vincent 佢個人嘅作品啦。咁其實就再加幾部嘅獨立作品嘅，包括維彤啦，即係任合嘅一部講佢爸爸。應該講佢婆婆係咪？嫲嫲係啦，講佢嫲嫲喺廣州同佢之間嗰個 connection 啦，即係一個劇中廣情嘅戲嘅紀錄片啦。一個目送啦，就係講香港一個木工場嘅即係最後嘅歲月啦，係嘛？即係記錄翻佢最後臨攝之前。地厚天高亦都係你哋放過嘅，就係講關於梁天琦㗎啦。幾年前㗎啦，呢部片已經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呢3部？因為以我所知，應該北美都冇乜人放。呢3部你哋都算係，即係除咗目送啦，目送啱啱喺溫哥華嗰邊都放咗，但你哋應該第一個放。咁你講下呢3部大概嗰個反應係點啊？因為真係已經再唔嗱，除咗地厚天高啦，但係地厚天高出嘅時候其實仲未有2019㗎嘛。係咯，嗰部主要係講翻梁天琦佢由雨傘嘅時候開始點樣去參選立法會啊之類嗰啲咁嘅，其實係好早期㗎啦，已經即係同2019基本上係冇關係。當然我哋知道2019好多嘢都係嚟自梁天琦啦，係嘛？咁係咯，不如你講下呢幾部即係嗰個反應又點？因為已經我覺得即係我哋講開時代革命啊、理大圍城呢啲都係因為我哋仲係食住2019嗰種香港人對於嗰個運動嘅感情。咁但係維彤目送就已經唔係啦。咁你講下啲反應又點樣？其實咧我本身做推廣即係想播嘅獨立電影咧，其實就好純粹真係想播一啲獨立電影嘅，就唔一定係關於香港即係嗰個運動嘅嘢嘅。咁所以 that's why 上次搞嗰個團伙不息放映嘅時候咧，其實阿 Vincent 係俾咗個 list 俾我去揀嘅。咁我所以就揀咗呢幾套。咁當然地厚天高，因為我覺得係要正正式式喺一個大熒幕上面，我要再播一次。因為其實幾年前阿 Vincent 過嚟多倫多嘅時候咧，我哋喺一間餐廳度播過一個好小型嘅放映。咁但係我覺得唔夠，我覺得要做一次大少少嘅，咁所以我就揀埋地厚天高。咁至於維彤目送都係2套我好想睇嘅戲，咁所以當然我就會一定揀咗啦。咁我個反應係其實維彤目送同地厚天高3部戲都係都算幾多人入場嘅，起碼有8-9成人入場嘅。咁當然我仲播咗Vincent 嘅憂憂愁愁一走了同埋三條窄路啦。咁其實呢2部戲都係講一個講97啦，一個講過咗10年之後嘅香港啦。我就覺得即係可以咁樣聯繫落去咧，就可以講到即係一個香港由97或者97之前開始到而家，譬如地厚天高呢段時間一個過程啦，一個流程啦。咁所以我就咁樣排咗一個咁嘅program 出嚟。維彤咧會有好多親情上嘅嘢啦。咁我 so far 我啲觀眾入咗場之後睇完咧，其實可能某部分嘅觀眾入場睇之前係會覺得我會唔會播一啲可能關於多啲抗爭嘅戲啦。但係其實當佢哋入邊嚟睇完之後咧，發覺係呢一類型嘅戲咧，其實佢哋都好 touching 嘅，即係因為呢啲戲係一啲 documentary 啦，一啲講佢哋自己 background 嘅嘢啦，
雖然可能都關時代動盪嘅事，或者政府政策嘅事，咁但係我覺得某程度上佢哋會更加體會到嗰啲人物啊，同埋佢哋嘅感情啊，同埋佢哋經歷嘅事啊，咁呢個我覺得係即係會有另外一個面貌去睇，帶佢哋去睇一啲獨立電影同埋 documentary 咯，就唔係淨係圍繞住一啲關於運動嘅電影咯。係啊，所以我都想借呢個 podcast 同你一樣啦，即係希望大家聽眾如果係有留意我哋呢啲放映香港電影嘅，其實真係即係如果仲係永遠都係死，即係點啊？淨係諗住我哋入嚟睇，好想去睇就關於呢個運動嘅，其實真係去㗎啦，即係過晒啦，即係而家應該冇乜再有新作品出晒嚟。但係其實而家就出咗，其實不嬲香港都有嘅，即係大家都係冇留意，因為本身嗰個市場都係好細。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批即係我就係講嗰幾部啦。其實我全部都有興趣放嘅，但係我一直都冇乜信心喺 LA，就係因為就係即係我哋扮親嘅幾次嘅紀錄片，其實反應都係好平淡。但係咧，真係俾我哋說服到佢入嚟買張飛嚟睇，個睇完即係一係就喊晒啦，一係就話好感動，一係就話真係好好睇啊！放多次啊，我揾埋我啲朋友嚟啊，即係咁樣，次次都係咁嘅。即係譬如我哋放過爆娘娘啦，即係講係咯，即係跟住另外我哋放過2次嘅尚未完場啦，其實都係全部嘅反應都係好好，但係問題嘅每次嘅入座率都係唔高咯，即係第一冇乜大明星啦，係嘛？即係如果你係要吸引即係普通觀眾入嚟，佢哋一定要睇下有冇 Mirror 啊，即係呢啲其實都係佢哋好大嘅條件。有冇啲佢哋出名嘅明星啊？即係有冇出名嘅導演啊？咁所以就即係希望借住而家呢個刻下，大家可以即係諗下劉慧彤、目送地厚天高呢3部咧，其實都係一直想喺洛杉磯放，但係就真係一直都唔係好敢，因為會蝕得好緊要。如果真係得10零20個人入嚟睇咧，就真係即使阿 Vincent 嗰啲啊，或者係其他嗰啲紀錄片收我好低嘅 license fee 咧，你淨係攝場租咧都即係冇辦法。因為我哋有個宗旨都係希望成日都係 break even 啦，成日都係 balance 我哋自己，因為我哋咁樣先可以做得長。即係如果每場都諗蝕少少啫，唔緊要啦，幾百蚊攞出嚟，幾百蚊攞出嚟，你即係咁樣做下，既然即係我哋既已經擺咗好多時間落嚟，跟住仲要抌錢落嚟咧，你係唔會做嘅。即係最多做1年你就唔會再做。係啊，係咪？你會灰心。灰心咯，即係所以永遠我哋都係定個 target，就係我哋唔使賺錢，但係即係一定要 break even。所以我哋計嗰條數，我哋最少要有60個人入嚟嘅，我哋真係要谷到要買到60張飛咁樣之類嘅嘢啦。咁今次你睇咗嗰12部或者11部啦嘅入圍作品嚟，即係你自己，我自己未睇晒，我睇咗一啲啦。其實我睇咗嗰啲，我全部都好中意啦，即係覺得都即係當然，尤其嗰部而家唔放得嗰部，我就第一部睇咗先，係嘛？即係最吸引嗰部。跟住另外有幾部咧，就係佢哋曾經喺先浪潮放過嘅，但係咧就因為電檢處嗰度要佢哋 cut 緊一啲畫面，咁佢哋唔肯 cut 啦，就結果最後喺香港放過噶啦，但係結果就全部都黑幕咯。咁我都有睇，咁我都覺得，即係呢啲點解可以咁可惜咧？即係喺香港竟然睇唔到，反而所以我哋喺外國，我覺得應該要放多幾場，我俾大家睇下究竟而家電檢處點解唔俾佢哋放嗰啲畫面啊？咁你自己有咩啲睇法？對於今次入圍作品？我好坦白講咧，因為我淨係睇咗 Program One， 其實 Two 同3我都未睇，但係我會把握時間去睇咗佢先。如果你講 Program One， 我深刻嘅其實係即係我點講咧？其實獨立電影對我嘅吸引力，即係譬如有時短片咧，就係有好多你唔會諗到嘅一啲題材，或者係一啲講故事嘅技巧嚇，係啦，即係你會諗唔到，你會有少少即係 surprise 嘅。我就係中意咁樣，就係好似以前我中意睇電影節嘅戲咁樣，好似盲盒咁入到去，你唔知道嗰套戲係點樣。咁somehow 呢，我睇完 Program A， 即係 Program One 嗰4套，我係有重拾翻呢種感覺嘅。咁當中，譬如講感情嘅，可能譬如宇宙有什麼係啦嗰個啦，即係不是係咯，即係不會變的咁樣嗰個啦。咁我都係覺得
係唔錯嘅，同埋佢哋拍得幾好嘅，即係嗰個講故事啊、感情上嗰啲幾好。所以我對呢一次嘅放映同埋呢堆短片嘅呢幾個 program，我覺得都幾大期望，亦都好想真係多啲人會留意到，然後真係會入場睇咯。係啊，我同你一樣嘅感覺，就係睇短片咧，好處就係通常你睇到一個真正嘅導演啦嚇嘅誕生嘅，即係誕生之前嘅嘢。尤其我哋即係通常睇啲人分析電影咧，其實好多時都會揾翻嗰個導演之前佢第一、第二部嗰啲短片嘅作品究竟係拍成點，而分分鐘好多時佢哋第一部嘅真係劇情片，即係長片嚟講咧，都可能係 base on佢哋之前拍過嘅短片，再將佢嘅改寫變成一個長片㗎嘛。所以其實你係睇到佢哋嗰個轉變，或者係即係當佢哋即係進入市場啦，佢哋要點樣去衡量，即係點樣去做咧咁。所以好多時分析電影第一部咧，一定係睇翻嗰個導演一開始嘅短片作品，或者佢啱啱即係畢業嘅作品係點樣。所以其實咧，即係希望大家即係一樣啦嚇，聽眾都係即係希望大家真係接受一下呢啲獨立短片嘅嗰種新穎啊，因為好多佢哋都真係實驗性嘅，因為佢哋冇嗰個市場嘅限制啦，亦都唔會考慮市場即係究竟佢部片賣唔賣得啦，因為獨立電影嘛，就係佢哋一開始就有一個好創新嘅諗法，或者係有一啲好特別嘅嘢佢哋想表達，而嗰啲嘢可能唔係一般普通商業電影裏面可以睇到嘅，即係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去睇呢啲短片啊，或者係睇呢啲即係點講，即係呢啲即係新手所拍嘅電影咯。尤其即係而家我哋因為有啲評委，佢哋已經篩選咗140幾部片裏面，再揀咗12部。其實真係精選中嘅精選咯，係啊，所以絕對係好作品嚟，所以大家聽眾一定要嚟睇下。好啦，咁啊，另外啦，即係我而家講下我哋洛杉磯分享下嘅即係嗰個放映嘅情況咧，就係第一人手啦，即係義工就越來越少啦，因為始終你義工幫咗你1-2年之後，佢哋都要生活係嘛，即係要翻去自己工作，咁啊時間越來越少，同埋真係你一直都係一個100%義工，又冇錢又冇收入冇任何嘅 jazzle 或者唔好話 jazzle 啦，即係總之任何嘅 benefit 嘅話咧，其實你係預咗嘅，即係義工走跟住嚟下走啊，熱情會冷卻㗎嘛，係啦，所以呢個人手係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咧，我覺得洛杉磯而家真係買票入去睇電影嘅人咧係越來越少啦。即係當然你話嗰啲大片破地獄呢啲喺香港好有 voice 嘅，咁喺呢邊嘅票房一定係好啦。咁啊，九龍城寨係最好嘅票房啦，應該近期喺北美啦，即係我指美國嚇。咁但係因為城寨係因為即係 action film，佢唔單止吸引香港人，其實好多鬼佬睇，或者甚至乎好多 martial art 嗰啲 group 咧係會去睇。咁但係對於我哋而家推呢啲電影咧，即係我前兩日咧先同我自己 committee member 講，我話死啦！而家我哋 Hong Kong On Screen 放嗰啲片咧，基本上係一啲剩餘冇人要嘅片，我哋嚟放。咁即係究竟個價值喺邊？咁當然佢哋會係鼓勵我咧，就話喂，咁先睇得出我哋嘅價值啊嘛！即係你出面嗰啲商業片唔使我哋做，嗰啲明知有市場嘅片都唔使我哋做，我哋就係要推一啲覺得有價值嘅片咁。咁但係問題真係你睇到我哋入場嘅嘅票啊，即係我哋賣出嚟嘅 turnout 其實係越來越少啦。即係可能一開始我哋有80人坐底嘅，咁慢慢第二年就去到60人，咁啊跟住再之後可能得40人。我唔知今年係咪會剩翻20人咁樣啦。咁即係你咁嗱入座率少嘅話，咁自然我哋收入就會減少啦。咁分分鐘咧甚至乎咧可能會即係收支不平衡啦。咁啊好多時當時我哋都會救亡啊，就好似香港啲票房會救亡啊，即係用一種情緒勒索嘅方式咧，就話喂，大家中意香港電影嘅一定要支持香港電影，即係永遠都講嗰句一定要支持香港電影，就係一種勒索式啦，或者係好賣情感式啦咁但係即係你自己真係有啲咩睇法？即係你 Toronto 係咪你 Toronto 嘅市場一直都比我哋洛杉磯大啦，人始終係多啲啦。咁你會唔會擔心即係我哋今次搞呢個獨立即係影意志呢11部嘅放映，其實即係最後入座率都係低地，因為個氣氛真係冇喺度。我其實譬如好似以上次我哋3月份搞嗰個團火不息嗰個月份為例啦。其實阿 Vincent 一開頭都有問我啲票房點樣嘅，咁我就好坦白咁同佢講，我話因為我悠悠實實喺手裏，我買咗5張飛。咁跟住佢問我使唔使告急，咁我話唔會告急，即係我會覺得一樣嘢就係，即係當你知道嗰個市場，如果係有一班人佢係想睇呢啲，佢遲早都會知嘅。而
去告急，我用一個香港人即係要支持香港獨立電影一個咁樣嘅口號去叫佢哋嚟呢，其實係幫唔到忙之餘，可能更加會趕客。因為我會覺得，如果嗰樣嘢係好嘅，係啲人係 buy 或者佢恨嘅，咁佢就自然會嚟咯。咁跟住，所以我譬如而家《神的走你》，我買咗5張飛，跟住之後我就到惠童其實係10幾張，都係10幾20張飛，然後即係有增長啦。咁跟住就到3條窄路，係原本都係得五張飛，跟住到臨開場之前又可以去到10零張咁樣。咁啊，到目送同埋地厚天高就更加有差唔多8、9成嘅飛入到。咁我會覺得就係、其實你排一個 program 啦，同埋你原本有心理準備，有邊啲戲基本上係一定係蝕緊㗎啦，咁就去砌咯。咁我而家我就係、我嗰個做法就係將後面嗰啲嚟冚我前面嘅蝕咯，咁咪變咗可以 balance 咯。但係我就盡量我完全唔會做告急嘢，同埋唔會做係咯，但係我會鼓勵 Vincent 去，即係譬如 Vincent 佢都會問我使唔使出段片文或者片去講我哋幾咁艱難點樣喎？我話你可以出段文講你嘅理念，講點解要咁做，但係唔需要講，即係唔使敗慘咯。因為我會覺得，即係喺呢一度唔係冇中意獨立電影嘅人，只不過可能未見到我哋呢啲消息啫。即係因為有時你要知道，而家我哋唔喺香港，唔係話好集中喺一個地方，佢哋可能就算知道嗰一日係播呢啲戲，究竟佢係咪要搭巴士嚟呢？佢嗰日究竟使唔使返工呢？即係其實呢有好多因素去令到佢嚟唔嚟到睇咯。咁但係我會覺得，如果佢中意嘅就一定會嚟。正如我上次去播嘅時候呢，其實有好多呢係因為要跟個巴士個 schedule 啦，佢有好多好早就到咗，然後可能我一完場都未去到 Q&A 咧，佢就趕住要走，因為佢要趕住巴士走。咁我就會發覺原來我嗰個地點其實無論喺邊度，只要有車到啦，甚至佢哋會係夾埋一齊 carpool 啦，佢哋都會嚟嘅。如果佢哋想睇嘅話，咁啊變咗我其實有，同埋我上次買飛咧，我係有買成個 package 咁買嘅，即係一個套票咁買，咁平啲嘅。咁就我真係見到佢哋買咗套票嘅人咧，係每一場都嚟。咁呢個就係對我嚟講係一個成功感咯，即係我會覺得啱啦，即係我呢一個咁嘅安排，佢哋肯嚟，然後睇完一套之後，佢唔會覺得抌春，即係 sorry 嚇，即係唔會覺得浪費咗佢嘅錢去買剩餘嘅戲嘅票，佢每一場佢都嚟睇，佢覺得佢值得呢個時間呢個車程去睇。咁我咪即係變咗有一班 loyal 對呢一個 indie 有興趣嘅人咯，即係我覺得我就係要儲呢啲人，而唔係我去賣慘佢可憐我然後入場嘅人。啱啊，即係其實我都覺得真係賣慘啊，一種情緒勒索咧，真係你用一次，我哋第一屆嘅時候用過咧，其實我哋第二屆都開始唔用啦。去到即係嚟到而家，我都真係覺得冇必要再用。即係真係，如果我冇辦法吸引你入嚟嘅話，其實真係幫唔到件事，幫唔到呢啲獨立電影製作者係咪？即係如果係即係大家成日都講住話我哋要支持香港電影，咁你就真係考慮下，你究竟真係要做啲咩嘢嚟支持香港電影？其實而家真係好簡單，已經唔使你拍，唔使你做咩，其實你就真係搭個車出嚟睇個電影，嚟睇下佢哋啲電影有啲咩嘅 potential。跟住即係去認識一下，去學習一個過程。咁我就希望即係我哋嘅聽眾或者係即係今次唔知會唔會我哋帶到個 message 俾大家啦。咁最後啦我唔想阻 Irene 你太耐，你有冇其他嘢想講關於香港電影呢個產業？即係金像獎啱啱頒完啦，咁而家又話香港電影寒冬啦，有冇乜電影開拍啦？咁你自己有咩諗法？我覺得一個生態佢係會自己調節同埋自己繼續運行嘅，會唔會真係死咧？我覺得唔會，因為其實點講咧，即係你始終都繼續有人拍嘢，只不過個形式係乜嘢咁解嘅啫。
咁拍完之後喺咪電影喺咪戲院度放，咁就睇下到時嘅科技係點咯。我會覺得譬如而家咁多戲院即係執笠啦，即係香港好多戲院已經 close 啦。咁其實某程度上真係因為科技啦，因為啲人唔使再入戲院睇戲啦。咁但係呢個就係洪流嚟嘅，係冇辦法可以避免嘅，只不過係睇下呢個過程裏邊點樣去轉化呢樣嘢啫嘛。但係個 product 係冇變過嘅，我覺得始終都係有人繼續拍，繼續有揾渠道去放，揾 platform 去放。咁譬如好似我而家有另外一個 business 係我有一個multi-purpose 嘅 venue 啦，咁我係特登整咗一個 black box theatre 去做 screening 嘅嘢嘅。咁所以 that's why 咁雖然我都自己都要俾翻錢，因為我同其他人 partner 啦，咁我都要俾翻相應嘅租俾嗰個場地。咁但係起碼我會知道，其實有啲戲或者有啲有啲片咧，佢其實唔一定啲人係一定要喺啲，即係唔使一定喺戲院度播，但係只需要我譬如個 screen 真係有翻戲院咁大，即係迷你戲院咁大，然後可能有翻咁上下100零人嘅座位，咁其實就已經可以滿足到播短片或者播電影嘅需求啦咁樣，而啲人亦都可以方便咁樣去嚟嘅咁樣。咁可能就係慢慢就會轉化成呢啲咯，即係好似以前其實開始嘅時候，可能係一啲好大型嘅戲院，跟住慢慢變咗迷你影院，都係一個轉化過程嚟嘅，我覺得。咁跟住所以嚟緊個轉化係點？咁我哋大家可以拭目以待，但係我唔覺得電影會死咯，其實。我都覺得係嘅，同埋我覺得始終人咧係一個 social 嘅 animal 嚟嘅，即係我哋都係社交嘅動物，即係始終係你去到戲院或者唔一定講戲院，好似你話嗰啲迷你嘅地方，即係放映室又好，或者係即係普通可能一個課室，即係而家普通學校好多都可以放到電影。其實你真係坐喺隔離有個人同你一齊睇，同你自己對住個 mon 嚟睇咧係好唔同。同埋你真係有個 venue，你係坐喺度硬性規定你要坐喺度個零鐘頭咁樣睇，同你自己喺屋企可以好 flexible 咁樣行下食下嘢，去個廁所又做下嗰樣嘢，再翻嚟睇，即係嗰種專注度咧相差好遠。即係總之，我覺得呢種觀影嘅經驗咧，就係睇即係嗰個分別好大，同埋你最後得出嚟其實係應該好大分別。即係雖然大家都同一樣係睇套戲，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喺屋企睇部電影，隔離冇人同我一齊笑，冇人同我一齊即係憂憂愁愁咁樣咧，其實好冇癮嘅。即係睇完就係咁咯，係咪？但係如果我真係入戲院睇咧，我真係聽到我喺度笑，嗰個人又喺度笑喎，即係尤其即係雖然我唔識隔離嗰個人啦，即係隔兩個位咁，但係起碼大家一齊咩咧？即係嗰種經驗就係你冇辦法喺屋企自己睇嘅時候得翻嚟㗎咯。咁所以我今次洛杉磯啦，我哋放映其實我哋都係翻咗去一個校園嘅普通嘅一個 theatre 裏面放咯，所以都唔係一個即係真正嘅戲院嘅係啦，唔係正式戲院嚟嘅，但係都同你話齋，即係個熒幕都係大啲，都係可以坐到大概100-200人到啦。咁我都覺得係夠，即係對於短片嚟放映係絕對係足夠，係咪？即係聲量啊嗰啲全部都係 OK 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都珍惜今次個機會，睇下由100幾部選出嚟嘅11部係。雖然我哋係啦，原本係應該有12部嘅，但係有一部因為一啲原因啦嚇。咁好啦喎，咁Irene，我覺得我哋今日個 podcast 係咁多，我哋第日繼續 keep 住大家講下即係多倫多同我哋呢邊嘅經驗。一齊交流。好啊，多謝你 Catherine。OK，好，得閒傾下偈。好，拜拜。Thank you，拜拜。